咦，阿聰，點解你喺度嘅？阿聰，請你食啊！哦，多謝。咪先，有乜企圖㗎？冇啊，淨係想請你食薯片啫。多謝。阿聰，會俾翻你㗎。唔緊要啦，你哋內閣咧好似玩得好開心咁喎。梗係啦，一諗到贏咗你哋就可以食1個月免費薯片，點都高興啦。咩事啊？班長佢對我，對做咩啊？佢對我唔係人咁啊！佢成日叫我做依樣又嗰樣咁，我成隻狗咁啊！你知唔知最恐怖係咩啊？咩啊？佢冇講唔該啊！你話點樣跟佢做嘢啫？咁咪唔好跟佢做嘢咯。唔得，做學生會嘅係要為廣大學生服務，令人有薯片，日有雪糕，呢個係我志願，我唔會咁容易放棄㗎。講得好啊！人人有薯片，日日有雪糕。我請你食薯片啊！多謝。阿聰啊，有冇人同你講過咧？你好可愛啊！有，我阿媽。你真係好可愛㗎！咩聲嚟㗎？係你嘅心跳聲啊！阿聰，送俾你啊，係四葉草，祝福你可以做到學生會內閣，加油啊！拜拜。拜拜。咦？你成日翻嚟啦咩？喂，而家跳舞啊噃！我而家整到佢差唔多，咁樣做乜嚟㗎？阿希，你點睇啊？不如你幫我抄冇得食嘅啲罰抄先。諗到啊！你投票，我送禮，送薯片，送雪糕。我哋邊有咁多嘢送俾人喎？俾咗張我攞卡，喂，撳住佢。各位同學，我請你食薯片，食雪糕，記得支持我哋一學校選內閣 Graduate 啊！卑鄙！冇理由㗎，點解你知道晒我啲橋咁嘅？一定有內鬼，有人係咪你？唔係佢，咦，定係聰？點解收咗我襟章嘅？哦，阿善兒，阿是非精送俾我嘅，仲讚我可愛添。可愛？係啊。喂，做咩啊？喂，聾啦！你偷聽器啊？原來你先餓底。知啊。我真係對你好失望啊！阿希，喂，唔關我事㗎。死鹹濕仔！阿希，毛志希，唔使擔心啦，我哋一定有方法贏到班長佢哋嘅。我唔擔心，我根本都唔在意輸或者贏。你唔係想追女神咩？自從佢叫我支持佢嘅學生會之後，我發現我對佢感情越嚟越淡咯。點解你今日好似咁多嘢諗咁嘅？一啲都唔似平時嘅你咯。我諗起我爺爺啫。爺爺？哦，我記得啦！你細個嗰陣，佢成日都帶你去公園玩嘅。我爺爺成日話做人叻唔叻係其次，但係最緊要嘅係做一個好人，一個會關心身邊有需要嘅人，帶俾人幸福嘅人。阿希嘅爺爺真係講得好啱喎。所以我諗今次參加學生會唔係為咗女神，而係借呢個機會去幫到身邊更加之多有需要嘅人，又或者呢，呢個世界會因為我而有少少嘅唔同。sorry 啊，要你花咁多時間嚟幫我。唔緊要。咁我哋而家仲係咪會參加學生會競選㗎？
我諗到啦，阿七佢唔係好多網上論壇嘅壇主嚟嘅咩？佢網上面一定有好多影響力㗎。多謝你啊，思晴。呢個世界會因為你而有少少嘅唔同。時常夢見初中的腳印，關於在長廊聽見說過的秘密，誰談論着無論為多麼相襯，何以尚未走近？徐徐踏進居中的腳印，見了地流行配上百厭的責罰，常靜待着到夠鐘書再解困，從未對你認真。讓愛可隨鐘聲響起，定是仍舊。誰為我回首，曾為我停留，暗裏對你欣賞，以為足夠，句句愛意未敢開口。鐘聲響起，驚覺遺漏，無懼困惑。